好咧，今日姨媽嚟到咧城門隧道巴士轉車站。咁咧呢度咧係所有咧唔同巴士去荃灣方向咧都會停，跟住你可以喺度轉車轉另一架巴士噶喎。係啦。咁咧啲人咧就會喺前面落咗車啦，跟住就去前面呢邊咧揾翻下一架巴士咯。咁所以咧頭先咧我同太婆咧就喺前面落咗車，喺嗰邊落咗車，跟住咧我哋就要睇下地下啲 numbers 啦、箭嘴啦，揾翻我哋自己架車喎。嗱，你睇下。咁今日咧我哋要搭嘅巴士咧係40號 X。係啦，咁我哋40號 X 去邊㗎？就係葵涌村。係啦，咁我哋去葵涌村咯，但係我哋個巴士未嚟，所以我就拍個 video 俾你睇咯。咁你睇下呢度轉車站有幾多巴士？全部呢啲巴士都係停呢度嘅喎。呢度又係所有巴士喎。咁你可以睇下巴士啲 route 係去邊咯。嗱，頭先其實我哋搭46號 X 嘅。跟住咧就上車就嚟咗轉車站，咁我哋轉車站咧就要轉40號 X 啦，所以我哋就轉呢個巴士。轉呢個巴士咧，咁我哋就會搭好多個站嘅喎，咁咪要搭好多個站去到總站啊，應該係啦，去到總站。So 我哋會坐一陣巴士啦。好啦，咁我而家去揾翻太婆啦。而家好多巴士嚟緊。好，嗱，你睇。我哋一路跟住個牌行啦，係嘛？個牌寫40號 X， 我哋就行下40號 X 啦。太婆幾叻，太婆排緊隊啦自己。排過。啱啊！我呢度啊，去到個排去，可能多人排呢個，我就排呢度。係啦，咁我哋就企喺度等巴士嚟咯。係啦，咁呢度好，對面都係，對面咧嗰個就翻沙田方向咯。但係呢個我哋出荃灣方向，哇 ！Big flashes. It's been raining a lot. 呢個啲人上車啦。如果我哋上巴士第一樣要做咩啊？就係拍卡啦，係咪？但係咧轉車站咧其實係唔需要拍卡嘅喎，因為你上第一個巴士嗰時候已經拍咗㗎啦嘛，係咪？所以第二個巴士咧喺轉車站係不需要拍卡嘅。所以你見大家咧點解個個都唔拍卡嘅？就係因為咁解啦，轉車站係唔需要拍卡㗎，你已經俾咗錢㗎啦嘛，係咪？好似你搭火車，你轉火車你都唔會再拍卡㗎啦，係咪？除非你出咗閘咯，係咪？就係咁解。你睇個山幾靚，香港啲山好靚，落完雨咧就特別靚添，特別綠色。This is bus stop。我哋個 bus 未嚟啊 ！Oh well， 不過咧城門隧道係一個 tunnel 嚟嘅，咁呢個 tunnel 姨媽好中意，因為佢呢個 tunnel 咧中間係分開咗，咁喺中間咧就會見到一啲山景啦，好快喎！你睇得有山景啦，跟住又有啲 waterfall， 好靚。以前咧姨媽細個咧，日咧公公車姨媽返學咧就會見到，就喺村角見到，係啦。呢個係咪我哋個巴士？係啊，呢個係我哋巴士啊！太婆，我哋巴士嚟啦！係啊，係啦，佢喺前面到喺嗰度咧，啲人落晒車啦，跟住咧就會過嚟呢邊我哋上車咯。嗱，睇埋姨媽上車啦，好唔好？我哋阿婆陣間咧唔使拍卡㗎，因為頭先拍咗㗎啦，轉車站唔使拍卡，你就咁上去揾位坐就得。有綠色的士，綠色的士係新界的士。對面都有，對面都係40號 X 咁啱，不過佢係翻去沙田嗰邊。好，嚟啦！我哋嘅巴士，你睇係咪啊？40號 X 啦，係咪？我哋係40號 X 就停喺呢度啦。好，我幫你抽。好，上車。係啦，唔使拍卡嘅0蚊。好啦，跟住咧太婆就可以揾位坐啦。係啦，太婆坐呢度，關愛座，咁我就唔坐啦。我坐隔後邊啦。好啦 ，OK， 咁我哋就上咗巴士啦。我哋bye bus stop， 哇，幾靚出邊
the last stop。好啦，我哋遲啲再傾啦。Bye, love you。好啦，我哋而家又翻嚟城門隧道轉車站啦。但係今次咧，我哋喺對面。嗱，今朝喺嗰邊係咪啊？嗰邊上巴士。而家我哋翻屋企啦，所以就去咗對面咯。咁頭先咧，我哋落咗車，跟住就要揾我哋下一架巴士啦。我哋下一個巴士就係呢度46號 X。咁佢平時好多人，所以要咁樣兜，但係翻嚟呢度太坡排緊隊啦。嗱，跟住咧，你嚟到呢度咧，就有啲好大嘅路線圖咯。咁我哋就係搭呢架46號 X， 就去到咧大圍站落車啦。咦，我哋個巴士嚟未嚟喎？啲人落咗車，跟住就要揾下一架巴士轉車咯。係咪叫咩啊？姨媽今朝係咪喺嗰邊啊？跟住而家個巴士我哋翻屋企就行翻嚟呢一邊啊。嗱，嗰邊就係隧道口咯，係咪嗰個就 tunnel？ 我哋個巴士應該就嚟到啦，頭先爭幾分鐘啫。咩啊？唔係，我係46號 X。係啦，咁樣咯。喺呢度好繁忙嗰啲車，喺前面落完㗎，跟住我哋就繼續去啦。喺前面上客啦。我哋記唔記得使唔使拍八達通啊？轉車係唔需要㗎喎，係咪？因為我哋轉車站就追巴士啦。呢一架係幾多號啊？睇唔睇到啊？閃下係263，係263去沙田。哇！呢係隻 gas truck。係咯，仲未見到姨媽巴士啊。But anyways， 我仲係想俾你睇對面上翻車翻屋企，好得意係咪啊？又一邊跟住去另一邊，嗰邊又出荃灣，而家翻屋企又喺呢邊，有兩邊。好啦，下次再帶你搭巴士啦。OK，love you。姨媽個巴士嚟到啦。46X。OK， 好，上車，我幫你拎一旁。使唔使拍卡啊？係0蚊㗎，唔使。好，我哋揾地方坐先，坐呢度。OK， 上咗巴士啦，喺度啦。前面呢啲係關愛座，即係咧係俾啲咩人坐嘅咧？嗱，咧揸住拐杖嘅，即係可能去整親啦，係咪？呢個老人家，因為呢個都有拐杖，但呢個係整親嗰隻拐杖，咁樣。跟住呢個就係呢個，你估係咩？有新幾啊？即係有 B B 大肚婆嘅呢個咧係 baby 係咪啊？所以咧就有多呢啲就係喺巴士前面咧容易啲上車落車，所以咧就應該俾佢呢啲人坐啦，係嘛？關愛座啦，係啦。所以我哋而家嗰個位咧就係冇關愛座牌嘅 ，it's not purple。但呢啲係俾有需要嘅人坐嘅。好啦，就係咁啦。我哋而家入隧道啦。睇下先，跟住咧，姨媽同你講呢條隧道中間會斷開，唔係斷開，有個分開位嘅。咁啊，睇下今日有冇睇到瀑布先。姨媽行定係先。係咪？呢個小朋友都好中意搭巴士，企喺度，係咪？睇下風景，有啦，就嚟見唔到光光地啊！So we see the waterfall. There's a stream. No, we're going to the exit. 好，姨媽企定喺呢度先。Because we'll see on this side. Okay, get ready. 哇，係咪好靚咧？要睇得好快啊，因為我哋又入翻隧道啦。Isn't that crazy? We go in and out the tunnel. 係啦，跟住就繼續搭巴士去。但呢個隧道出咗去都好靚㗎喎，因為咧喺個
It's like on係咪叫 overpass 咧？佢好高啊，所以望出去啲風景好靚。睇下先，但係咧個隧道而家 it's pretty dark in here。巴士司機有好大個 steering wheel， 但而家要俾錢啦，頭先0蚊係咪？嗱，如果下一個人上車就要都擺好俾錢。大圍，姨媽今日唔喺大圍度落車，而家係 next stop 啊嘛，我哋喺大圍街市落車，因為太科話唔想行翻屋企，佢要搭小巴，所以喺大圍街市落車再轉小巴啦，係咪？OK， 你就出去啦。係咪好靚啊啲樹？雨喎呢邊 ，OK。我哋睇下出邊啦，應該陣間咧呢邊咧可以睇到好高嘅呢度。It's raining today. Raindrops are falling on my head. 先，應該呢邊咧陣間有嘢睇嘅，睇下有冇先。我好好奇咧，啲人點解行上去翻屋企嘅咧？呢度睇住行好遠咧，姨媽成日喺度諗。I mean, they live like in the middle of the mountain. How do they get there? 我會覺得每日放工行翻去會好攰咯，會唔會係咪啊？唔知咧。Oh, there's construction up front. 呢度開始有 construction。Traffic cones and all that. Oh no, does this mean the view is blocked? A little bit. 係喎 block 咗個 view. Okay, but here, we can see here. 睇下呢度。It's like a roller coaster. Double decker bus 都可以喺好高嘅天橋度行，好高咩？就我衝落去啊！